大家好，我係 Foodie Jackson。今集咧就係講豆腐嘅由來、歷史同埋孫中山點解咁中意食豆腐。好，我哋去片。因為孫中山做醫生嗰陣咧，就發現黃豆係超有益，所以經常叫啲營養不良嘅病人食用豆腐。自己咧都經常食用豆腐豬紅湯。因為咧呢個湯可以為貧血嘅人咧病人補血。豆腐嘅由來咧就係相傳喺漢朝年間，淮南王咧劉安咧就為侍奉病老，每日將黃豆磨成豆漿俾佢阿媽飲。你可能會問，呢個係豆漿嘅由來，唔係豆腐嘅由來。你咪聽落去咧就唔明啦。淮南王咧就唔小心將石膏倒咗入豆漿嗰度凝結咗之後咧，就變咗豆腐啦。從此之後，全世嘅人咧就叫中國淮南叫豆腐之鄉啦。咁我哋咧就而家試下新嘅豆腐菜式啦。而家咧我哋就會製作呢個嘅豆腐軟朱古力啦。好，咁今日咧，好，咁我哋咧而家多咗個嘉賓喺度，咁我哋咧就而家就正式，喂，唔使再食啊！咁我哋咧而家就會開始啦，我哋經過好多次。好，呢個100 gram 嘅豆腐，好，倒落去咯。喂，水啊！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好似隔渣咁樣，將佢推過個網。一陣我試下對你，唔過網嘅玩嘢啊！玩嘢嚇！會過嘅，唔好意思啊。100 gram 嘅豆腐，好俾你試下。就因為佢豆腐有啲渣嘅，所以咧我哋咧就要可以將佢隔咗渣，咁就會冇渣啦。好俾你試，好啦，我哋要快手啲，摩打手。咁如果佢仲殘留啲咧係正常嘅，因為點都會有啲渣㗎嘛豆腐。可以得啦，咁樣咧就會隔咗一堆啫，咁佢會有啲豆腐蓉喺個網嗰度啦，咁就畢埋佢走。好，咁網上面咧我哋就可以唔使理佢。咁而家咧就好似一堆粥咁樣，好似一個糊仔咁樣嘅。好，我哋而家就變咗一劈糊啦。咁我哋而家 step 2咧就係溶個朱古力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將呢啲嘅朱古力200 gram 嘅朱古力就擺入去啦。不過咧記得咧係唔好太甜，大概70% 嘅嘅朱古力就可以啦，即係嗰啲70%喺超市好容易買得到嘅。哎呀！好，而家我哋咧，因為頭先佢嗰啲朱古力個碗咧，因為佢大碗太深，咁我成個碗跌咗去啲朱古力滲，俾啲水淹佢。咁我而家咧就轉用呢個微波爐40秒咁就得㗎啦。好，試下先。哇，係咁嘅結果，有啲水啊嚇。其實你正常本來一開始用咧係唔會有水嘅，係我啲咁嘅傻先用熱水助熱嘅。我哋而家其實係要整佢變咗一劈蓉嘅。咁我覺得咁樣塗爛佢係好啲，不過小心你個碗係咩碗？玻璃碗咧就唔好咁大力。好味。你試下搞。好，到我哋而家搞得好似唔係好勻循。好，今日咧，而家咧就係應該係咁樣，不過咧而家仲好多一粒粒，所以我哋就諗住擺翻落個微波爐度，再睇下點。我哋而家用多咗30秒嘅500火嘅微波爐，咁樣咧就會變咗咁樣啦，一撇嘢就係真係朱古力糊啦。
我哋要，但係咧佢仲係一粒粒嘅，要硬水嘅。因為如果再咁樣咧，就會再用微波爐整熱佢咧，繼續興佢咧就會着火。講笑真唔會。我唔可以整好污糟飯糕，唔可以侮辱飯糕。好，咁而家大概係咁樣咧就可以啦。得未啊？就將呢個豆腐渣、豆腐泥同呢個嘅朱古力醬混合。好，用呢個道具哆啦 A 夢法寶。好，佢會朱古力微波爐整熱佢嗰陣咧，會出咗啲油，你唔使理佢一齊倒埋就得嘅。OK， 好，倒落去，倒晒落去得㗎啦，一次過。然後咧就一齊撈埋，要勻勻嘅。好似有啲奇怪，有啲奇怪，係咪有啲奇怪啊？係咪？我覺得好奇怪，同我喺網上見到幅相完全唔同。原來呢個就係軟朱古力背後嘅樣嚟嘅。呢個可能係有質感嘅軟朱古力。我哋應該唔係成功。好，得㗎啦。嗱，其實咧就唔使搞太耐，勻勻就可以㗎啦，即係咁樣。應該唔係咁樣嘅，應該係 smooth， 不過咧地獄廚神就係咁樣嘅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就首先將一啲適量嘅無糖可可粉倒落去你嘅盤嗰度，咁我哋就倒啦，要覆蓋晒成個嘅兜嘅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將呢個朱古力豆腐就倒入去。為咗唔好等佢太難凝固咧，就大概擺5 cm 就得㗎，就記得平均，如果唔係就一忽凍，一忽唔凍。記得咧要平均啦，唔好一忽有一忽冇，如果唔係就會好肉酸㗎個樣。好，大概咁樣咧。好難，因為你人手做咧好難平均嘅，咁就咁樣燉，輕輕燉，咁就會平。可以適量，如果唔係太夠嘅話，可以加多少少嘅。好啦，咁你再燉啦。可以做裝修。好，然後最後咧，最重要就喺上面撒啲可可粉，咁樣用根咁樣啪，哇！覆蓋晒成個朱古力糊，咁就 OK 㗎啦。同埋啲朱古力粉咧好麻煩嘅，記得倒落去嗰陣記得小心啲啊！好，然後再燉多幾下咧，咁就可以㗎啦，可以擺入冰格冷藏1小時，咁就食得㗎啦。好。咁咧呢個就係我哋嘅製成品啦，就係豆腐軟朱古力。好，我哋一齊試味啦，試味，一齊試味。哇！滴晒啲粉，
佢係比本來平時你食嘅軟朱古力係腍啲嘅。我係雪咗1個鐘，經過食譜係啱嘅。不過可能其實係咁啊，可能係腍少少啦。同埋咧係本人處理個朱古力醬唔恰當。我而家係食咗1粒粒朱古力，食唔食得1粒粒朱古力？食唔食？食唔到。我覺得食到1粒粒喎。係唔該導演。話係超甜咯，食唔食到豆味？我食唔到豆味。我都食唔到豆味。係變咗係一嚿朱古力咯。好似個朱古力蛋糕咁。唔係，但係佢係冇任何味道，佢就一嚿朱古力咯，係冇等味啦，好甜啊同埋，所以我就覺得可能係我控制個味道唔好啦。但係個份量係應該係2:1，朱古力係要豆腐係1。但係如果我可能 change 個 recipe， 即係可能要200克嘅豆腐同埋100克嘅朱古力，可能會好味少少。同埋可能因為豆腐本來係石膏粉，咁樣可能個豆腐咧就唔夠。咁樣如果我多啲呢個嘅豆腐，可能會硬啲，即係會唔係你而家所見，而家係一劈嘢係軟嘅。咁你出面嗰啲係好少會咁樣噶嘛？即係佢而家呢個係好似流心咁樣嘅流心狀態。咁我就覺得好似即係個味道咧就係、平時係啲甘甘地嘅，不過呢個就係變咗一嚿朱古力喎。你覺得點啊？你覺得點啊？呢個有啲腍咯。係咯，好腍，即係變咗一嚿劈嘢。仲有咩？你覺得個味道點啊？個味道咧有啲咖啡味。咖啡？唔係我話有啲無糖味。即係個粉，就有啲咖啡因嘅味道，即係嗰種，即係當朱古力係冇糖嗰陣嘅甘甘地嗰種味，係喎，係會有啲好似咖啡喎。好，咁咧我總括而言啦，我同佢咧都唔同意大家試呢個嘅豆腐軟朱古力，因為咧呢個豆腐軟朱古力咧係會太甜，同埋係冇豆腐呢個味道。好，俾分時間，你俾呢個嘅豆腐軟朱古力幾多分？8分咯。8分，我就覺得係5分啊。因為佢係如你所見，呢個係流質嘅，即係我唔知你有冇食過軟朱古力係流質，但係呢個好明顯係一劈嘢，即係當我捏佢真係變咗嗱朱古力醬嚟㗎啦已經。好，今集 Foodie Jackson 到此為止，記得訂閱同埋讚好，拜拜。